我唔知點解我喺車房度揾到啲單車零件，然後我哋好想砌架單車出嚟，咁我哋所以就砌架單車出嚟啦。我哋依家要裝避震嗰個嘢，我哋要將啲圓圈依次序擺。呢一邊就係擺喺下邊嘅，然後呢一邊就係擺喺上面嘅。但係就要整佢。首先我哋要裝呢個叉啦，即係前避震。我哋依家要將呢一個圓圈要逼入去呢度，咁我哋所以要扭咁樣扭落去。終於擰實咗啦！我哋依家要解除銀色呢嚿嘢。咁我哋就用銀色嗰嚿嘢，就安裝咗呢個黑色圓圈同埋呢個下面嗰個黑色圓圈啦。咁我哋依家就安裝避震啦。我哋安裝咗呢個黑色圓圈先，然後就安裝呢個。然後就套入去。咁我哋依家就再加呢個圓圈，然後我哋就加呢一個，然後加埋呢個圓圈，就咁樣擺。咁我哋依家套咗啲圓圈啦，然後我哋依家就加手柄上去。我而家就攞上去呢個嘢。搞掂啦，完成咗第一 part 啦，咁我哋第二 part 就繼續咯。